喂，點啊？踩後感喎。分啲俾你好唔好？可以啊，女街坊。你做乜咁污糟嘅得㗎？後整親啊！點解女街坊拍影做？我女街坊，邊個做乜等埋你？佢哋冇義氣，頭先我開唔到架單車，你全部人走晒。我有聽說啊，內訌喎，內訌喎。非凡原來唔識踩單車㗎。比我哋想象之中更加唔識啊！不停叫人哋就話踩單車喎。企喺佢隔離不停咁鬧人哋踩單車，但係結果係。好臭OK 啦。想改進。我冇撲真咪算好咯。係喎。我上次撲咗幾廿次喎。你點樣撲我？佢頭先你先都去炒一次啊，不過冇跌低咋。識踩？係啊，去炒一次。有兩隻腳㗎，你可以咁樣踩到地下，今日個單車咪咁高。係啊，就好快啊嘛。你睇下我上次踩單車嘅痕跡。你睇下我成個都係。唔該影下呢個啊。唔好影腳。睇下我成個都係乜啊？面啱啱咬㗎。面色。係啊，全部都啱啱咬嘅4、5粒。哎呀，你上